咁今日嚟到啦，樂富嘅老虎岩咧嘅天后宮咧，咁啊訪問一位咧非常喺社會上非常之鼎鼎有名嘅大人物啦，阿馬啟福先生啊。咁我哋精通咧呢個風水命理啊、測字鐵板啊，同埋呢個八字嘅。咁啊其實都想阿馬先生同大家拜個年啦，今日年初九啊。係今日即係正月初九，就係黃大帝天公誕啊！喺度咧就祝各位身體健康、心想事成、萬事勝意。係啦，咁啊其實咧阿馬先生都知道你咧就非常之出名啦，都對呢啲術數啊、命理啊非常之有呢個精研嘅。咁其實都想問翻，其實咩叫八字？咩嚟㗎呢樣嘢？其實八字咧就係將人嘅出生年月日時化成一個干支，咁啊總共有8個字，所以一般咧就叫做八字啦。咁八字嘅流傳咧已經流傳咗好幾千年㗎啦。明白啦。咁啊唔該晒阿馬先生啦。咁啊仲有其實都想問翻，咁命理嗰方面啊，或者紫微嗰啲係咩嚟嘅咧？嗰啲係？其實命理咧就分開有紫微啦，有四柱啦，即係我所講嘅八字啦，同呢個紫微咧係唔同嘅。咁紫微係根據嗰啲星宿嚟到做一個判斷嘅，而八字係根據天干地支五行嘅分析為人哋斷佢嗰個一生嗰個運程嘅。明白嘛？咁唔該晒阿馬生，唔該晒。